歡大家翻到去 channel 一個熱愛科技嘅魔術師 Mac。咁我哋今日咧要去香港，咁點解要去香港咧？因為我哋要去攞 iPhone。大家都知道澳門唔係 iPhone 嘅首發地區嚟噶嘛，所以如果澳門攞機咧要等到下個禮拜，即係29號先有機攞。咁我哋就可以盡快攞到新機，第一時間上手俾大家去睇咧。所以今年咧我哋訂咗香港 Apple Store 去攞機，咁就可以早一個禮拜啦。所以我哋而家要快啲趕到香港 Apple Store 先，唔係嘅話咧應該可能會遲到啊。所以我哋去到再講 ，OK？我哋而家咧就入咗嚟 Apple Store 呢度啦。咁雖然我哋而家係早咗 around 10零分鐘，但係好在佢都係俾我哋咧早少少去攞機都 OK 嘅。所以而家就上嚟排隊先。Morning。我哋見到咧，其實喺 Apple Store 門口咧都有好多黃牛去收機嘅。OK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翻到我 channel， 我個熱愛科技嘅魔術師 Mac。咁喺上嚟同大家分享呢個最新嘅科技產品，或者當然係個魔術變動、魔術變身，將我哋記住住一10萬個數據，唔好出聲，唔好收聲，唔好 miss 咗任何啲啦。我俾3分鐘你 ，3、2、1。OK， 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今日咧就嚟開箱我哋呢個啱啱喺香港攞到翻嚟嘅 iPhone 15 Pro 啦。咁今年咧真係可以做到全澳門第一個開箱呢部機嘅人，因為咧澳門仲未開賣啊嘛。咁我第一日咧已經喺香港成功攞到翻嚟啦。咁我都忍住咗喺翻嚟嘅路上咧唔開住，等到而家咧先同大家一齊去開嘅。OK， 咁我今次買嘅咧就係 iPhone 15 Pro 嘅黑色嘅 Titanium 啦。咁佢嘅容量就係512G嘅。OK。我首先撕開個封條先啊！咁而今年啊，呢個封條上邊咧 ，Apple 上面都加咗一個防偽嘅嗰個紫外燈照射之後咧，會有一個標籤喺度。咁我因為冇紫外燈喺度，所以唔緊要，大家咧可以翻嚟自己試下嘅。咁我再開埋呢個 ，OK， 咁就擺埋一邊先，準備我哋要迎接我哋嘅 iPhone 15 Pro 啦！哇！其實啊〜一打開咧，佢就咁睇咗背面個感覺咧，同我本身呢個嘅14 Pro 咧，其實好似差唔多嘅啫。你會見到連個顏色咧都係差唔多，因為今年啦其實冇乜變化嘅，佢個顏色呢個背面個玻璃，唯一變化咧就係佢換咗用鈦金屬。OK， 嚟睇下呢個鈦金屬係點先。第一個感覺咧，一攞上手就係感覺好輕，佢嘅重量咧好似同以前嘅 iPhone 14差唔多嘅啫，個重量，比呢個 iPhone 14 Pro 咧真係輕咗超級之多喎。好明顯係好大分別嘅，真係。哇！佢嗰個鈦金屬邊框真係幾靚，我想講。佢個鈦金屬邊框咧，同呢個14 Pro 嗰個不鏽鋼咧對比之下，真係哇係有質感好多喎！發覺原來，因為我未攞到之前咧，我以為不鏽鋼係會 elegant 啲咁，其實都真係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質感上呢個鈦金屬咧個質感真係都幾好喎，唔係講笑。佢嗰個材質嘅對比。OK， 咁我哋咧。繼續打開埋呢個睇下先。Oh my god！ 佢成個第一上手嘅印象就係佢成個機身都係圓潤咗非常之多啊，所以攞上手咧又輕咗又圓潤咗，所以感覺成部機咧好似係細部咗啲添咯，感覺上啊係純粹手感上。雖然佢外觀上冇乜分別，但係咧你攞上手個感覺都真係爭幾遠。OK， 我哋先擺埋一邊先啦，將部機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啦，今年佢都係呢啲啦，卡針同埋唔使睇嘅說明書啦、貼紙啦。但係今年要講一講就係呢個嘅 Type C 線啦，因為而家今年佢嗰個接口都有 Lightning 轉咗做 Type C 啦，咁所以佢而家跟嘅線咧都有原本嘅 Type C to Lightning 轉咗做 Type C to Type C， 而且佢嘅材質咧今年都用咗呢種偏積線嘅質地。咁但係要提一提大家，雖然咧佢今年15 Pro 啦呢一部啦，佢個速度係支持呢個 USB 嘅 3.0 速度，即係 Gigabit per second。咁但係咧佢跟嘅呢條 Type C 線咧係得 USB 2.0嘅速度嘅啫，所以啊，如果你要用嚟傳輸數據想要快啲嘅話咧，咁就要自己額外去俾錢買嗰條好似
99蚊港幣嘅嗰條 Thunderbolt 4嘅嗰條線啊，好似係新出嘅1米長嘅一條。咁如果你係純粹攞嚟充電嘅話咧，咁你用翻呢條就 OK 噶啦，因為充電速度都係嗰20幾瓦嘅啫，就冇分別嘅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就嚟睇翻呢個嘅 iPhone 啦。我哋先嚟個開機先。OK，Apple 嘅 logo 真係一個鈦金屬嘅邊框咧，摸落係非常之有質感啊，唔係講笑。你攞上手咧，就會 feel 到 Apple 做工嘅質感有幾犀利。Hello， 你好，快速設定咗啦，入咗去先啦。純粹俾大家睇一睇佢嗰個界面啊，咁樣，同埋試一試咧，再試一試呢個，因為今年佢都將嗰個靜音鍵變咗做呢個嘅 Action Button 啊，所以我都想試一試呢個 Action Button 嘅功能咧，俾大家去睇一睇究竟會係點樣嘅。OK， 咁而家咧就入到呢個動作按鈕嘅設置界面啦。OK， 咁你會見到佢可以自定動作按鈕啦，打開相機、開啟電筒或者你用嘅 iPhone 功能。咁我而家試下自定先。個動畫都幾靚啊！你會見到首先第一個可以係靜音模式啦，即係普通嗰個嘅功能啦。如果另外一個就係專注模式，即係請勿打擾啊嗰啲咁樣啦。跟住第三個就係相機啦。咁我覺得相機應該係最多人用嘅一個功能嚟嘅。咁仲可以用電筒啦，或者一個錄音啦，或者一個嘅放大鏡嘅功能都可以嘅。OK， 仲有一個 shortcut。咁我覺得 shortcut 咧應該係我自己會應用得最多，因為 shortcut 你可以基本上自定義去做任何嘅嘢都得嘅，基本上係 OK。咁我先設做呢個嘅靜音模式先啦。OK， 跟住就 OK 啦。你要見到咧就入到呢個嘅主界面啦。OK， 咁我哋先試下呢個先啦。如果短按一下啦，呢個 Action Button 就會係俾你睇翻你而家嘅模式究竟係響啊定係靜音嘅模式。咁你長按住呢個咧，佢就會調節到係靜音或者變翻做響啦。即係以前我哋最普通嘅個功能。OK， 係啦。咁我而家假設試下入去啦，將佢呢個動作按鈕試下將佢設置做相機先。咁我而家設到相機啦，應該。咁我一個短按一下咧係冇功能嘅。OK， 咁我一定要用呢個長按咗先，咁佢就自動打開咗呢個相機啦。OK。咁呢個時候我可以再透過按呢個 Action Button 咧，就可以攞嚟做影相嘅效果，就唔一定要按呢個掣，就模擬翻啦相機影相嘅時候咁樣揸住。但係咧佢個位置擺呢個位咧，咁如果你咁樣揸住嘅時候咧，可能啊你隻手要正常咁樣單手揸咧，呢隻手指就遮住咗呢個嘅鏡頭，咁你就好難影到相啦。因為正常應該右手咁樣揸嘅話咧，如果一個掣喺呢度咧會比較 make sense 啲，如果要當係相機咁樣用嘅話。咁但係個掣喺度咧，就會變咗要咁樣去揸相機去影相，就有少少奇怪啦。OK，呢個動作。咁如果一開機攞上手咧，另外一樣發現到嘅就係個邊框窄咗好多啊。咁我開我呢個嘅14 Pro 同佢擺對比，你就見到噶啦。你會見到咧14 Pro 啊，呢個黑色嘅邊框咧對比翻呢個15 Pro 個黑色邊框咧係肉眼上可見嘅一個分別嚟嘅。佢個邊框都真係窄咗 around 差唔多有一半啊，我覺得。咁所以整體攞上手嘅感覺啦，就會覺得個 mon 大啲。咁但係其實啊，今年15 Pro 個 mon 咧同14 Pro 係一模一樣大細嘅啫，只不過因為邊框窄咗啊。咁所以佢整體部機個機身尺寸咧都會比呢個咧15 Pro 咧要細咗啲咁多嘅，唔係細好多，純粹細啲嘅啫。OK。咁我再俾多次大家對比一下啦，成部機嘅質感嘅。咁你會見到我呢個不鏽鋼真係好黐指紋啊，不鏽鋼好容易邋遢。咁呢個鈦金屬咧真係，其實佢真係完全唔黐指紋啊！你網上見到嗰啲咧，成部機個邊框啊係晒好多指紋印嘅咧，因為你喺嗰啲發佈會上邊啊，真係有成幾百個人摸過部機咧，就好難唔邋遢嘅，真係講真。但係你自己用㗎咧，基本上你係好難會黐到指紋水咯，所以你叫我個邊咧，就算點按落去咧，都係唔會黐指紋，都係好乾淨嘅。好，咁講真啊，呢個 iPhone 15 Pro 咧同14 Pro 個分別咧，其實都真係唔係好大嘅。最主要啊，可能係即係外觀上嚟變咗鈦金屬啊，變咗個 Action Button 啦，跟住就熒幕邊框會窄咗啲啦。咁其他基本上冇乜太大分別嘅。咁因為15 Pro 個鏡頭都係得3倍鏡頭，所以同14 Pro 原本3倍鏡頭咧就一樣嘅啫個焦距。咁所以咧，可能真係冇乜太大分別，因為今年 iPhone 15最主要嘅升級都可能係15 Pro Max 上邊嗰個嘅5倍鏡頭啊。咁所以如果你想睇15 Pro Max 嘅，例如新藍色佢個原色鈦金屬啦，或者15嘅粉紅色啦，或者15 Pro Max 個5倍鏡頭，究竟用3倍鏡頭實際表現係點咧？佢嘅對比嘅話咧，咁就唔好錯過我下個禮拜即將會推出嘅呢條片啦。因為下個禮拜咧應該會出多一條關於15 Pro Max 嘅新藍色、15嘅新藍色同埋5倍長焦距鏡頭同埋3倍長焦距鏡頭嘅一個對比影片啦。所以你唔想錯過咧，記住，而家即刻幫我 like 咗呢邊同埋 subscribe 埋 channel， 打開埋嚟隔籬嗰個掣，咁你就唔會錯過嗰條片啦。靜靜嘅話你知。
我嗰條片咧仲會有一個好吸引嘅抽獎活動咧，去益大家嘅，所以記住，而家即刻 subscribe channel 支持啦 ，OK？ 咁我就唔講多啦，我而家都要快啲咧去還原翻我個 back 喺部 iPhone 15 Pro 上面，跟住即刻試用翻佢一段時間先。咁我就係個有科技摩斯 Mac， 我哋下條片再見 ，peace。輕咗好多，要 iPhone 15 Pro 真係拋起身咧都好拋啲，大家唔好學我，不過危險動作。